嗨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嚟拍呢個開箱片啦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近排咧就買咗呢個高達啦，唔係高達嘅 EVA 啊，希望相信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啦，因為呢套嘢都幾舊下啦，係啦。咁咧之前咧就出咗呢個 Sport 劇場版啦，咁咧而家就出咗破同最破 Q 啦。咁呢隻嘢咧就屬於破嘅，就係定真寺，大家應該知係邊個啦，就係佢揸嘅一部機啦。咁佢揸咗下打緊第10次嘅時候咧就覺醒咗喎。咁咧我而家就可能整緊飛仔。咁咧我而家咧就整到咁樣樣啦，係啦，見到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咧而家咧就睇下佢腰呢度寫住嘅，上半身腰上，上半身腰我就咁樣啦，咁砌落去啦。然後我而家咧就整緊下半身嘅腰位啦，係啦。咁咧而家整緊啦，大家見到啦，我用緊呢個鉗嘅啫，呢個鉗生喺手咧，呢個係唔識打乜嘅。咁然後呢度先有個彈弓喺度啦，試佢有招，有個彈弓喺度啦。咁咧打開佢咧，呢度有條彈弓啦，但係後埋咧就有咁3個手係唔識彈開嘅。